不丹嚟㗎，唔係我真係想去啊，不過未有機會。不丹都好靚㗎。不丹好靚嘅。今日咧，我哋同啲同學仔一齊咧，就行呢一個由大堂行上去千島湖上面嘅觀景台。咁咧海拔大概200幾公尺到啦嚇，要行2個半鐘頭。依家係一個開始，大家加油！唉，梗係要啦。冇平路行㗎，冇平路行，黐線㗎，係啊！新買對行山鞋最後行。睇住啊，咁樣踩咗落去，喂，你冇踩後邊啊，老闆。沿途咧係即係過一條都就咁咧就經過咗一個楓香林咧，我哋嚟到呢個位置啦。咁應該咧就係開始咧就向山上邊行噶啦。咁你見到呢度仲係有好多楓樹啦，咁樣嚇，依家係一個非常好嘅氧吧。我哋啲同學仔咧仍然都係精神抖擻嘅，目前嚟講so far so good。你講咋，我冇講過啊。話時話咧，啱啱咧行到呢個土地公廟嘅時候咧，就突然間我就嗌停咗大家，咁然之後咧就落去土地公廟嗰度睇一睇，結果咧行翻上嚟嗰陣時咧，就突然間落大雨喎，好彩啦，我哋得有呢個亭，咁就可以咧就避一避呢個過雲雨啦咁樣。左邊加紫色嘅字啊，草字啊。關帝廟，咁呢個關帝廟其實仍然都好多香火嘅噃。裏邊有關公啦、觀世音啦、福祿壽啦，好多道教嘅神喺上邊。咁呢度但係咧門口咧就叫關帝廟嘅。
大家加油啊！行咗1/4㗎啦。但係我所知就真係有啦，有啲人咁樣真係。OK， 好。啊 OK， 上次行呢度嘛？到啦，平路啦。唔係，上次唔係啊。唔係呢段路啊？上次唔係上次唔係呢段。上次有上次嘅艱難，上次係一路斜一路係暗斜，斜，係冇一路冇斜上嚟嘅。但係呢度咧行石級，佢都未行過。未行過。嗯。終於咧，我哋喺個山中間嗰度咧見到彩虹啦，靚啊！雙彩虹，耶！4點44分，我哋嘅人生會有轉變嘅，一定向好嘅地方發展。4點44，好，大家嗱，其實依家係我拍緊 video 㗎，你哋快啲行上去啦！加油啊！4點44分呢一刻，我哋夏至嘅4點44分，我哋又吸收咗陽光，又吸收咗夏至嘅水，聽講咧就氧氣比較足。我哋一年所得嘅陽氣全部都有晒，至光至陽嘅呢個時間。你睇下，阿當應該原本喺山腳下邊已經行到㗎啦。你睇下佢依家仲可以3隻腳一齊行上嚟。成個雪松果風濕丸㗎嘛？加油啊！成個雪松果風濕丸啊！仲有150公尺。呀！咁啊，卒之咧，我哋嚟到呢個千島湖上面嘅觀景台啦。外邊咧係海嚟嘅，咁然之後咧呢度咧就係一個千島湖嘅景色啦。咁啊，經過差唔多3.5公里嘅高高低低啦，我哋啲同學們咧就卒之嚟到呢個我哋嘅終點啊！呢個第一陣仲有一半要行翻落去啦，咁但係咧呢個位置咧就係俾大家欣賞下香港嘅一個同都市叢林完全唔一樣嘅一個景緻嘅。啊，陸陸續續到達啦！開唔開心啊？超正啊！3.5公里。好開心，影張你靚樣嚟。哇哦，好靚啊呢度，非常之精彩嘅一段路。好似人生一樣係嘛？係啊，好。有高低有起伏係嘛？有快有慢係嘛？唔係啊，你要珍惜有啊！暴曬，又有暴雨，係咪啊？人生都係咁。有熱情，有避雨，有經歷但係好多經歷先至嚟到，你先會冇經歷過風雨，點會有彩虹咧？係咯，又睇到雙彩虹，哇，好靚啊！真係好靚啊！
你唔知道香港原來有啲咁嘅景色嘅。我見過啦，我嗰次見到 David 定唔知邊個。俾你啊，俾你。打橫係咪？係啊，打橫你企過嚟先就。團友們，卒之啊，卒之到咗我哋今次行山嘅終點。爸爸，爸爸你幫我影打橫。你俾 Angel 幫我影相。Angel 好。係啦 ，Angel 幫我影相。Angel 行前少少。點解會咁樣？佢一個。Good question。邊個讀你啊？你執。如果點解會咁樣？應該係沙洲咯，嗰啲。咁啊，千島湖觀景台啱啱開始打道回府啦，攰唔攰啊？好啊，唔攰。好靚。呢個好靚啲嚟。小心啊，係啊！你着你呢對鞋比較唔係係啊，唔係行山鞋。呢個好跣啊！呢度。你又唔會有得連邊嚟？你唔係呢邊，你要踩嗰啲黑色嘅地方，唔好踩嗰啲係有泥嘅地方。踩啲黑色嘅地方，唔好踩泥地，因為泥地就會跣噶啦。有線喺度就線。係啊。基本上嗰啲即係嗰陣時劉少佳